係咪可以叫下一個入嚟啊？下一個入嚟啊 ！Hello， 你好，我嚟見工。Germany。有我嚟見工。坐啊！咁你以前做過啲咩啊？我做過 OK 嘅職員同埋掃街。咁即係表示你冇啲咩嘅拍攝嘅經驗。冇錯。咁你嚟呢度做咩？因為我之前嗰兩份工都俾人炒魷魚，同埋之前嗰兩份工太少人工，所以呢份工好適合我。咁你嚟到呢度諗住做啲咩啊？一名 professional 嘅記者。好，係科士。咁呢度咧就一份維護咗好耐嘅戰地記者嘅工作。之前有2個人都喺呢度死咗，你上去做啊？為咗錢，我願意。啊媽媽咪啊，點解我會做呢份工啊？你呀爺啦！唔係啊，槍刀都有。我哋贏啦！哦，跟住我啦。係咪掹槍？你中意啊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啲投降，唔係我殺咗佢！唔好亂嚟啊！睇嚟最尾我都要影翻呢張相交差啦。哇！啲相好正喎！我身為一個專業嘅戰地記者，我係會有一把刀，兩把槍嘅。